被黃太啱啱俾人剝咗殼嘅懷疑係一隻蒸蛋，假蛋，喂懷疑搣啦搣啦搣啦，搣啦咪搣啦，懷疑係假蛋。咁咧，我哋而家要睇下佢點樣係咪蒸熟咗，啱啱蒸熟咗，俾阿 Annie 搣咗殼。咦，唔係喎，啲蛋白好腍㗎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已經有你唔好咁問題啦。夾佢，你直頭搣開嗰個蛋白，解剖啦搣爛個哇！鑊佢。好似好假咁樣個你樣。搣得唔得？唔好講嘢啦。你搣得佢出嚟啦，搣得佢出嚟攞個蛋黃。哇！啲蛋唔似喎，媽打個蛋黃。有冇乒乓拍？有乒乓拍。你搣啊！你彈啊！啲蛋白好彈喎，啲蛋白。蛋白係正常啊。但係可以咁樣樣，哇！你睇下，哦我都未見過啲蛋白都好有彈性喎，不過勉強啦。唔將似假喎又，唔好咁大力啊，陰力啊，大佬。好啦，嗱而家彈下用試下彈力測試先。哇！彈一彈俾你睇。呢個拎埋隻真蛋一齊彈啊，其實。係啊，我叫你拎隻真嘅嚟試下咯。好嗱，跟住解剖呢隻乒乓咯喎。搣開佢咧。乒乓波，哇！真係有啲韌力喎，哇！膠嚟嘅好似，喂有啲。嗱哇！點解係咁嘅真係唔尋常，我哋唔尋常啊！你睇下啲 texture，講都知啦。你睇下，喂你睇下，一藍色哇！藍色即係啲唔知你哇！你睇下，哇！你嗱。你諗有另立嗱，你睇，嗱，你睇下，哇！俾人睇下，打開啊！呢個拎隻真嘅出嚟，打開，打開就係呢只啦。睇下喂假嘅呢個。喂真係有啲橫抗力彈哇聞下就有少少真正嘅蛋，嗱，有蛋味咁樣樣嘅，睇下。聞就有蛋味喎，有蛋味嘅喎，真係你聞下。有影蛋味。唔到啊！喂，我用咁嘅力撳佢都唔爛喎。嗱個蛋黃冇蛋味，個蛋白有蛋味。嗱。蛋白係真嘅。嗱，而家打爛一隻俾你試下嗱，打爛隻俾你就係嗰隻蛋嚟嘅，打爛係唔發覺嘅。嗱，你打落去假蛋。嗱，你打落去啊！未我哋仲有幾隻假蛋啊？要留翻嗰啲咧未熟嘅假蛋，蛋係打爛。有雞屎跡嘅喎。哇，係喎，有雞屎影佢啦嘅蛋。嗱，呢隻仲哇！呢隻有真係好多雞屎跡嘅喎。哇！但係唔怪之佢話真雞屎定人屎真係好難分啊！假雞屎啊！咩啊？你打開佢，好啦你打開佢，整打開佢，唔好整爛個黃嚇，打開佢。你唔輕輕擠落去，唔好整爛佢。係未蒸之前嘅蛋。係啊，睇唔睇得出啊？哇！睇唔出啊，食咗都死哇！啊！真係大鑊！你睇下先，哇冇人知道佢係假嘅，咁樣睇嘅。哇！嗱，你睇下，無縫㗎。無縫假雞蛋。哎呀，以後都咩啦？喂，真係要先蒸咗嚟食，發覺。好啦，各位朋友，呢個報道完畢啦，睇唔出㗎。都會唔係 easy to book 喎，佢話。 easy to book，你睇下。 Not easy 嗱，打爛佢啦！你家下打爛佢，一百佢一百爛。哇！你篤嗰個咩啦？你篤嗰個平時打蛋都要網篤佢嘅咩？係啊，要篤㗎，打啦，打發啦。唔哇，睇係啊唔出喎，完全。 easy to book 喎，我唔發覺佢又得㗎喎，嗱，係咪啊？分唔出嘅。食咗唔知係要蒸熟佢，你先知道個雞蛋會彈嗰個黃，先知道佢假啫。哎呀！我就係食咗幾次啊！我蛋食下要蒸蛋先至發覺，哇！點解唔係唔係啊，咁都唔易溝爛，真係喎，都唔易溝到喎。有一層咧好神奇個蛋白嘅，你未發覺得啦，啫。咁呢個要網上瘋傳啊，咁就。唔係喎，喂，媽媽平時咧都唔會咁發咁耐，都唔會話嗰個膜咧係咯仲咁發咁耐好啦好啦，完畢啦，完畢啦。睇下，係未聞啊啊，你自己睇你發一紮啫。你發一紮啫。